嗱，上回我哋講到啊，武則天啊俾面張氏兄弟，將魏元忠呢貶官，張悦同埋高展啊流放。但係張氏兄弟啊仲係唔肯罷休噃，冇過得幾日啫，又去揾阿魏元忠麻煩啦。嗱，魏元忠啊曾經係太子左庶子，係東宮官僚嘅頭嚟嘅。咁呢一次含冤被貶，東宮幾個下屬呢就一齊幫佢餞行。咁呢個無非都人之常情嚟嘅啫。但係張氏兄弟正喺度揾佢麻煩噃，一聽有單咁嘢呢，馬上就叫人化名為柴明，誣告呢幾個人同魏元忠嘅謀反。咁事情本來冇咁複雜嘅，但係搞到呢個時候呢，性質就開始起變化啦。一開始係誣告魏元忠身為大臣有異心，咁打擊嘅對象呢，主要係魏元忠。咁但係因為魏元忠嘅說話係同太平公主嘅情夫高展講嘅，結果又拉上咗太平公主。而魏元忠本身係太子嘅人，咁又話佢講過不如奉太子長久咁啊太子李顯呢，亦都俾掹埋落水啦。朝堂對質嘅時候，因為張悦唔肯做證，張氏兄弟氣急敗壞啦，話魏元忠同埋張悦謀反。咁一嚟啊，呢一單案就升級為謀反大案啦噃。但係呢個謀反案好顯然係證據不足嘅，最後不了了之噶啦。之但係到咗東宮官員幫魏元忠餞行，咁呢單嘢又提出嚟啦。既然係東宮嘅官員，恐防又牽連太子喎。武則天點樣處理好呢？謀反案報到上嚟，梗係要審噶啦。於是啊，武則天就叫監察御史馬懷素負責審理呢件案。而且呢，喺張氏兄弟要求之下，武則天仲專門同馬懷素講，話呢一單案鐵證如山噶啦，你隨便審下就得啦。馬懷素審咗冇兩嘢啫，武則天啊幾次派宦官過嚟催結案啦。武則天咁嘅做法呢，實在係太過分啦。馬懷素條氣就唔信噃，話必定要揾到個原告柴明同被告對質咁先可以結案噶。但係呢個柴明啊作出嚟嘅啫，即係擺明俾面武則天嘅啫。武則天就嬲啦，問馬懷素話：你係咪想包庇叛逆啊？馬懷素呢就答話：臣就唔敢包庇叛逆嘅。魏元忠以宰相之尊被貶，幾個朋友幫佢餞行，咁都話謀反呢？臣就實在唔敢咁樣定案啦。皇上你手掌生殺大權，欲加之罪，咁你自己搞掂就得啦。如果要我審嘅，我啊唔敢定罪噶啦。說話講到呢個份上啊，武則天亦都明白啦，馬懷素就唔肯冤枉魏元忠噶啦。咁點算好呢？換個聽話呢個大臣再審過？以前呢，武則天係做埋唔少啲咁嘅事嘅，但係嗰陣時係佢統治唔穩定嘅時候，為咗建立政權、維護政權先殺人立威嘅啫。而家無厘啦更，為咗兩個小情人就濫殺大臣，咁就好唔好噶啦？酷吏時代經已結束啦，武則天作為皇帝呢，都希望啲官員好似馬懷素咁奉公守法噶。所以最後啊，武則天啊妥協，冇再追究啦。但係呢一單嘢呢，亦都確實搞到武則天心情就好唔好嘅。呢一次翻長安啊，佢啊本來想留喺度實現政權交接嘅，但係諗唔到魏元忠呢一單案啊，搞到自己同太子大臣嘅關係都好緊張。佢嬲起上嚟呢，就話：我都未死，你哋咁多意見，等我俾翻顏色你哋睇下先得。於是佢一氣之下呢，又帶住整個政府班子離開長安，走咗翻去洛陽噃。須知道嗰陣時長安同洛陽呢，就唔係隨隨便便兩個城市噶噃。喺當時嘅人睇嚟啊，長安就係李唐，武州就係洛陽，呢兩個城市啊係兩個政權嘅象徵嚟嘅。大家都盼住武州政權可以順利回歸李唐啊，點知武則天又走翻洛陽，唔通又變卦？佢會唔會又對太子起疑心呢？太子會唔會順利繼位呢？真係邊個都冇把握噶噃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張氏兄弟成咗眾矢之的啦。事關好多嘢呢，都係佢兩個搞出嚟嘅，
唔搞掂呢兩條友呢，大家都咪使有好日子過噶啦。所以啊，喺朝廷上邊就出現咗擁張派同埋倒張派兩派勢力啦。咁啊，擁張派當然就係擁護張易之兄弟嘅人啦。有啲咩人呢？一種係文人出身嘅官僚，另一種呢係武家嘅子侄。呢啲人點解要攀附張氏兄弟呢？嗱，我哋先睇下文人官僚啊，有三個原因嘅。第一個係佢哋大部分都係張氏兄弟鳳神府嘅下屬，收三教朱英嘅幫手，喺同一個編輯部啊做過嘢，有工作上嘅關係，屬於同僚，大家比較熟嘅。第二個呢係呢啲文人墨客同張氏兄弟一樣啊，都係武則天晚年懈怠朝政嘅產物。當其時啊，啲大問題啊解決晒啦，武則天就掛住吃喝玩樂啦。一方面呢包養張氏兄弟做男寵，另一方面啊搞埋各種嘅文化活動，揾啲文人翻嚟陪佢開宴會賦詩。咁啲文人當然亦都想升官噶，所以呢啲大臣呢雖然係大臣，但係亦都有幾分弄臣嘅色彩，同張氏兄弟呢就惺惺相惜嘅。而第三，所謂文人無幸啦，呢啲人本身道德品質都比較差嘅，表面上係溫文爾雅，但係有着數嘅時候呢就唔係好顧名節噶啦。嗱，舉個例子啊，喺張氏兄弟嘅黨羽裏邊啊，有個叫李迥秀嘅，佢有兩個身份，一個身份係宰相，第二個身份係情夫噃。佢係邊個嘅情夫呢？佢係張昌宗個阿媽莊夫人嘅情夫。咁呢個情夫係點做成嘅呢？嗱，當時張氏兄弟就得寵啦，連帶佢哋阿媽都沾光，就俾武則天封為太夫人。武則天就推己及人啦，覺得我一個老人家都中意啲後生靚仔嘅，咁其他嗰啲老太太應該都中意噶。於是啊，就叫埋呢位莊夫人一齊嚟挑選情人咯噃，睇下朝廷度邊個好，就將邊個送俾佢。而嗰位李迥秀呢，係制舉出身嘅一個官僚，風流儒雅，一表人才嘅，當時就做到奉國侍郎噶啦。一下子呢就俾張昌宗個阿媽莊夫人啊睇中咗啦。咁佢同武則天一講啊，武則天啊表態話：唉，意思作啦，冇問題。於是啊，就下令叫李迥秀做咗莊太夫人嘅情夫。咁我哋以前睇戲呢，經常係睇到奉子成婚嘅，咁但係奉子通奸呢，真係比較少見話。因為咁嘅身份啊，李迥秀就成咗鳳神府嘅成員，而且連升3級，好快做咗宰相啦。咁當年啊，唐太宗李世民就曾經揾人畫過一幅秦府18學士圖嘅。咁張氏兄弟呢有樣學樣噃，亦都畫咗幅18高士圖，李迥秀就係其中之一啦。咁好啦，講完啲文人墨客，我哋再講下武家嘅子侄，點解又攀附張氏兄弟呢？咁我哋講過啦，之前張氏兄弟呢就勸武則天放棄啲侄仔，立自己個仔做太子嘅。其實呢同武氏子侄就有過節嘅，而且佢哋用間接逼死咗武家嘅長孫武承嗣嘅仔，亦就係永泰郡主嘅老公武延基。咁兩邊呢有牙齒印嘅。點解武家會攀附張氏兄弟呢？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個係武家兄弟啊，對自己前途啊好擔心，唔係好想見到李顯啊做皇帝嘅。咁所以啊，佢哋係希望利用張氏兄弟阻止太子李顯啊接班。而第二個原因呢，亦都好簡單啊，事關武氏兄弟都冇乜本事嘅，淨係識擦鞋嘅啫。咁啊，總要揾個人擦下噶。所以只要武則天身邊邊個係紅人呢，佢哋係擦邊個鞋噶啦。咁終極嘅目標呢，當然都係擦武則天嘅鞋啦。無非呢都係想揾啲着數嘅啫。譬如話張昌宗係神仙王子晉嘅化身，呢個講法呢就係武三思提出嚟嘅啦，搞到武則天啊好高興添。而武三思呢仲因為咁榮升18高士圖嘅榜首添。咁呢兩類人加加埋埋啊，喺朝廷裏邊都佔唔少比例嘅。而除咗呢啲黨羽之外啊，張氏兄弟嘅本家呢亦都雞犬升天噃。
譬如話佢哋嘅細佬張昌期就出任汴州刺史，張昌儀呢就做到司府少卿、上方少監，張同優就升為司禮少卿，全部都係三四品嘅高官啦。咁至於倒張派又係啲咩人呢？我哋留到下回分解啦噃。上一回我哋講咗擁護張易之兄弟嘅官員有啲咩人呢？咁呢一回我哋又嚟講講倒張派有啲咩人啦噃。人呢其實好多嘅。喺武則天嘅長安年間，朝廷裏邊好多正直嘅大臣心裏邊都好反感張易之兄弟嘅。不過呢，最集中嘅有兩大部門。第一大部門係太子府同埋相王府。事關佢哋嘅主君太子同埋相王都受張易之兄弟威脅就好大嘅。咁所謂馬善被人騎，人善被人欺。呢啲人身為下屬就要保護自己主公肯定呢要同張氏兄弟鬥噶啦。而另一個大部門呢係刑部、御史台同埋大理寺噃，我哋統稱為司法部門啦。咁一提起司法部門大家可能馬上就聯想到酷吏啦吓。咁確實，司法部門曾經確實係酷吏嘅大本營。咁但係自從結束咗酷吏政治之後呢啲部門就集中咗一批作風強硬、執法嚴明嘅官員啦。佢哋深明時局，好有正義感嘅。日本嘅學者曾經話唐朝呢係律令制嘅國家。咁武周時期雖然係唐朝嘅變種，咁但係喺司法上同唐朝都好接近嘅。喺酷吏政治結束之後呢，大家漸漸恢復對法律嘅信任，希望可以通過法律解決問題嘅。而張氏兄弟同佢嗰班黨羽呢，擺明就唔中意守法噶啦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司法部門嘅官員就成咗最積極反對張易之兄弟嘅人。其中最著名嘅呢係宋璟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宋璟後來著名嘅開元賢相，同姚崇齊名嘅。其實宋璟出頭呢係喺武則天時期，佢進士出身，垂拱3年，25歲嘅時候呢，因為一篇梅花賦聲名大噪，喺政壇脫穎而出啦。咁用而家嘅講法呢一篇梅花賦係一篇托物言志嘅作品。宋璟呢寫話：萬木僵仆，梅英在吐，欲立兵之，不宜決數。意思即係話梅花呢就係冰清玉潔、傲霜鬥雪嘅一種植物。咁佢當然就係以梅花嚟自比啦，希望自己亦都有咁嘅風骨。咁呢一種自律嘅追求就好受武則天睇重嘅。去到長安年間，宋璟做到御史中丞，亦就係御史台嘅實際負責人啦。喺民間宋璟有個外號嘅，叫做有腳陽春，意思即係話呢，佢行到邊度就將春天帶到邊度噶啦。咁呢位愛民模範仲有非常之鐵腕嘅一面嘅，對待張氏兄弟同嗰班黨羽呢就非常之鐵面無私啦。咁當其時張氏兄弟炙手可熱啦，好多大臣都掛住巴結佢哋嘅。但係宋璟呢睬你都傻，一個人只要正直就會受人敬畏嘅。佢唔巴結張氏兄弟，張氏兄弟主動過嚟巴結佢噃。根據《資治通鑑》嘅記載話，有一次武則天大排筵席，請班大臣食飯啦。張氏兄弟嘅官都比宋璟要大嘅，應該坐喺上邊至係嘅。但係佢哋為咗討好宋璟呢，就將個上座讓出嚟俾宋璟坐噃。一邊讓一邊仲講話宋公係當今天下第一人，點可以坐下手嘅呢？點不知宋璟就唔俾面，一句得翻轉頭呢就話：才劣位卑，張兄以為第一，何也？咁眼見氣氛唔係好對呢，旁邊有個官員出嚟打圓場啦，話忠誠奈何卿五郎。咁我哋講過啦，當時奴才呢叫主人做郎嘅，咁張易之因為受寵，官稱呢就係五郎啦。咁所以
旁邊嗰個官先咁講嘅啫。但係宋景呢擺到明俾面噶啦，一個又懟翻轉頭，話足下非張兄家奴，何郎之有，嚇到大家面都青晒。其實齋睇呢一餐飯啊，就可以見到朝廷裏邊兩派嘅勢力嘅勢同水火嘅。咁當時邊一邊佔優呢？真係好難講噃吓。張氏兄弟呢官至公卿，佢哋嘅黨羽喺朝廷上亦都好有份量嘅。但係倒張派嘅官員啊，亦都有唔少傑出嘅人物。而且呢，有句說話叫做公道自在人心。當時嘅百姓呢，對於張易之兄弟亦都冇乜興趣嘅啫。武則天仲喺長安嘅時候啊，因為魏元忠案件，就有個叫蘇安衡嘅平民上書俾武則天，話佢委任奸佞斥逐賢良。佢甚至仲威脅話，事情咁樣發展落去呢，就會有人執封於朱雀門內，問鼎於大明殿前，即係話老百姓要起義噶啦嘛。咁點樣解決好呢？按照蘇安衡嘅講法啊，就應該將張氏兄弟啊殺咗佢。咁如果實在唔捨得殺呢，亦都應該貶官發落至係嘅，唔可以俾佢兩個再手握大權，任意胡作非為噶啦。咁武則天接到呢封信之後呢，既冇怪罪呢個蘇安衡，但係亦都冇處置張氏兄弟噃，說明佢心裏邊呢就知道張氏兄弟唔係咁受歡迎嘅。但係啊，佢亦都唔捨得佢兩個，要佢自己親自處理呢就好難噶啦。咁長安啲百姓政治覺悟高啦，洛陽嘅百姓亦都唔執輸噶噃。佢哋揾唔到張易之兄弟呢，就諗住敲山震虎，先敲下佢啲兄弟。當時張易之張昌宗啊，有個細佬叫張昌儀嘅，啱啱起咗座豪宅，哇，仲靚過宮殿。咁呢啲錢呢，當然就係民脂民膏嚟噶啦。所以啊，啲百姓啊憎到佢死嘅，個個都想治下佢。咁根據《資治通鑑》記載話，有一日張昌儀一覺瞓醒呢，突然間發現自己屋企門口寫咗行大字噃，話一日絲能作幾日絡，意思呢就係話一日嘅絲線你可以打幾多日嘅裂呢？咁暗藏嘅意思啊，就係我睇你個樣呢都唔威得幾耐噶啦。張昌儀好嬲啦，叫屋企嘅人快啲抹咗呢句說話佢，然後啊又吩咐啲家丁啊睇緊啲，睇下邊個寫嘅，邊個再咁禮嘅呢，就一定要捉佢起身。點不知到咗第二日一早啫，呢行字又喺門口出現啦，連續6、7日啊，不論防守幾嚴密都好，每日早上一覺瞓醒，門口必定出現呢一行字嘅，搞到張昌儀呢終於忍唔住啦，亦都提筆喺門口寫咗一句，話一日亦足。意思即係話呢，你話我威唔得幾耐啊嘛，我威一日都好嘅。咁由此可見呢位張昌儀嘅素質都好有限啊，成個流民咁嘅。佢寫完呢句說話之後呢，嗰句說話唔再出現啦噃，事關大家都睇清楚啦，只要張氏兄弟同佢班親戚自己收斂，唔再干預朝政呢，就冇可能嘅。咁張易之同張昌宗兩兄弟恃寵生驕，就唔多可能約束自己嘅啦。武則天正係寵愛佢兩個，亦都唔可能主動打壓佢嘅。咁點算好呢？唔通只能夠眼白白睇住佢兩個作威作福？咁我哋之前都講過啦，唐朝被稱為律令制社會啊嘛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嗰啲司法官員呢就開始諗辦法，想通過法律手段嚟解決張易之同埋張昌宗咯。咁點搞法呢？佢哋首先係從經濟案入手。喺長安4年啊，武則天喺侄仔梁王武三思嘅建議之下，就喺萬安山修建咗個興泰宮。張氏兄弟嘅黨羽啊，就攬咗呢個工程，由李炯秀主持修建。咁呢個李炯秀呢，份人冇乜品嘅，得個咁嘅肥差，咁梗係猛咁刮油水，整個豆腐渣工程出嚟啦。結果呢一下嘢呢，就俾司法部門捉到影，限令佢貪贓受賄，人贓俱在。好快啊，李炯秀俾罷相，去咗地方做刺史啦。咁倒張派搞冧咗李炯秀，
一方面想震懾張氏兄弟啦，另一方面亦都剪除咗佢嘅黨羽，逐漸削弱佢勢力。但係張氏兄弟仲係唔知收斂噃，相反仲頂風作案添，又插手另一個大工程啦。當時喺武三思建議之下，武則天準備修建一尊大佛。咁為咗呢個工程朝廷仲專門向天下嘅僧尼徵收咗17萬幾貫嘅捐款嘅。張氏兄弟覺得哇，咁多錢係時候發達啦，於是就開始做木頭生意啦，自己又販運木頭，然後高價賣俾工程方。呢單生意佢兩個賺唔少嘅。結果去到長安4年嘅7月就有人告狀啦噃。告咩狀呢？我哋留到下回分解啦。上回講到司法部門嘅人就起勢咁揾委入張氏兄弟。喺長安4年嘅7月有人就告張氏兄弟嘅3個細佬張同休、張昌期同埋張昌儀就貪贓受賄。於是呢3個小兄弟俾人捉咗起身，審咗一晚之後張易之同埋張昌宗亦都俾立案調查。幾日之後私刑正嘅判決就落咗嚟啦，話張昌宗強買人田，按律要罰銅20斤。咁呢個判決係重定輕呢？就非常之輕嘅，算係大事化小啦。貪污大案變成係強買人田，而且就只係罰錢了事。20斤銅對於張昌宗嚟講係濕碎啦。所以武則天一諗，呢個私刑正都幾識做噃，就馬上批准咗啦，亦都冇當回事。但係嗰啲倒張派嘅司法官員唔肯收手4日之後御史台攞咗個複核意見出嚟啦，話張氏兄弟貪污贓款合共4000幾文，數額巨大，唔係罰款就可以算數嘅。按照法律張昌宗係應該免官。咁呢個4000幾文當時好大條數噶啦。張昌宗亦都唔係好懂事噃，一聽就心急啦，話臣有功於國，犯咁嘅錯唔至於免官係嘛？佢呢番說話咩意思呢？原來唐朝嘅法律規定一個人如果有功勞，咁就算犯咗罪都可以減刑嘅。張昌宗想引用呢條法律嚟保護自己，但係佢呢句說話講得有啲口不擇言啦。事關佢係個男寵嚟嘅啫，就算有咩功勞，都係喺武則天床上立嘅，咁你點攞得出嚟講至得噶？武則天你都覺得呢個講法有啲問題喎，就推俾大臣問周圍啲宰相話：喂，你哋講下啦，阿張昌宗有冇功勞啦？啲宰相面都懵晒，一時之間唔知講乜好噃。咁如果話張昌宗將皇上你服侍得舒舒服服，算係有功，咁講出嚟好似唔係幾好聽噶嘛。正喺為難嘅時候宰相楊再思出嚟講嘢啦。呢個楊再思面皮好厚噶，我哋之前講過噶啦，曾經話過蓮花似六郎嘅。咁佢就話：張昌宗為陛下合約，聖公服之有驗，此莫大之功。武則天一聽就笑啦，亦就以呢個名義赦免咗張昌宗。咁佢諗住事情到呢度就算數噶啦，但係嗰啲倒張派嘅大臣就唔肯過佢噃，覺得無奈又有2個重量級嘅人物加入啦。呢2個人都係宰相嚟嘅，一個叫韋安石，一個叫唐丘景。佢2個要求追查張氏兄弟嘅罪行噃。咁佢2個點解係都要同張氏兄弟過唔去呢？原來佢2個人係雙重身份嘅，既係朝廷嘅宰相，亦都係太子府嘅官僚。一個係太子左庶子，一個係太子右庶子。咁我哋啱先講過啦，太子府嘅官員喺當時係倒張派嘅主力嚟嘅。咁呢2條友窮追不捨，武則天係點算呢？佢今次都費事煩啦，調虎離山，將佢2個調走就算啦。於是武則天一紙調令，將韋安石派咗去揚州做長史，又將唐丘景就任命為幽營都督、安東都護，將佢2個就踢出咗都城。咁一嚟
倒張派唔單止冇搞冧張氏兄弟，反而自己呢損兵折將噃。咁點算好呢？唔通由得個兩個胡作非為啦噃？喺長安4年嘅12月啊，洛陽城嘅大街小巷裏邊，忽然間出現咗一批飛書噃。咁所謂飛書呢，就無非係匿名嘅傳單。飛書上面寫住張易之兄弟圖謀不軌，想要謀反。咁呢啲飛書來無影去無蹤嘅，今日貼呢度，聽日貼嗰度，一時之間呢，街頭巷尾議論紛紛啦。咁本來飛書冇提咩具體問題嘅，而且既然係匿名嘅，咁唔可以作為立案依據噶。但係張氏兄弟仲係好驚噃，事關佢哋心中有鬼。前幾年入宮嘅時候啊，張昌宗呢覺得前途未卜，就曾經揾一個叫做李宏泰嘅術士睇相嘅。咁本來睇下相冇乜所謂啊，但係呢個咁嘅李宏泰呢噏得啊噏啊，佢話張昌宗呢有帝王之貴。咁啊張易之、張昌宗兩兄弟當其時咩都唔係噶嘛，點會信佢呢？於是將佢打發走咗啦。但係而家洛陽城裏邊出現飛書，佢兩兄弟有啲緊張咯噃。哎呀，係咪當年我哋謀理上士將呢件事講咗出去呢？諗嚟諗去，佢兩個覺得都係坦白從寬啦。於是呢，張昌宗撲到去武則天腳下，喊到肥哩肥咧，將事情原原本本講咗一次。武則天聽完就笑啦，佢知道張氏兄弟呢冇乜料到嘅啫，邊有本事謀反先得噶，所以呢就話你唔使驚啊，我保住你嘅。但係過得幾日啊，呢個匿名傳單搖身一變就變成公開材料咯噃。有個叫楊元志嘅人啊，可能背後有人懟鬼啦吓，就狀告張昌宗謀反。佢話昌宗曾召術士李宏泰占相，宏泰言昌宗有天子相，勸於定州做佛子，則天下歸心。咩意思呢？第一係張昌宗呢曾經揾人睇相，咁呢個算係有不臣之心啦，有謀反嘅動機。第二係張昌宗曾經勸武則天喺定州做佛子，咁呢一個呢係妄圖利用宗教發動群眾。咁亦就係話呢個張昌宗呢唔單止有動機，而且仲有具體嘅謀反行動添。咁一講法就唔係空穴來風噶啦噃，按照程序，謀反大案就必定要立案調查嘅。於是啊，武則天將宰相韋成慶、司刑卿崔臣慶，仲有御史中丞宋景就全部叫過嚟一齊審理。咁韋成慶本身呢係張氏兄弟嘅黨羽嚟嘅，佢攞到呢件案之後，有心幫張氏兄弟脫罪，所以呢就話張昌宗呢經已主動交代咗李宏泰嘅事啦，算係自首，按照法律就唔應該定罪嘅。但係宋景呢就係倒張派嘅核心人物嚟噶喎，佢呢份人唔係食齋嘅，好惡死嘅，馬上就反駁話啦：第一，張昌宗地位咁高，如果冇異心，做咩叫人睇相呢？講明睇相動機不純。第二，佢呢個自首嘅行為唔係自發嘅，唔係睇完相嚟自首，而係俾飛書所逼咁先嚟自首嘅，咁就唔算自首噶啦。第三，謀反係大案，自唔自首都要處死嘅。所以最後宋景呢總結話：臣覺得張昌宗應該判處死刑。咁啊，武則天睇住張昌宗噶嘛，一睇呢個宋景咁機訌，乾脆就拚扯佢算啦。於是啊，就想派宋景去揚州處理啲陳年舊案。點知呢個宋景呢唔聽笛噃，一句頂翻轉頭，話州縣嘅事有監察御史處理啊，臣係御史中丞，唔應該管啲芝麻綠豆事嘅。咁呢句說話呢，亦都符合制度。武則天閹悶冇計。過得幾日呢，武則天又有新招啦噃，佢又落到新命令，叫宋景呢去審理幽州都督嘅貪污案。咁呢單就算係大案啦啩？點不知宋景仲係唔制噃？佢話忠誠非軍國大事，不當出事。即係話幽州都督嘅官再大，都係地方官嚟啫。咁亦就話呢啲具體案件呢，就唔使我御史中丞去管嘅，
我仲係唔走。武則天呢份人呢，喺呢個時候又好尊重體制嘅喎，佢又唔想夾硬嚟，所以呢又諗出一招啦，叫宋景陪埋宰相李嶠去蜀地出使。咁你宋景話御史中丞唔應該辦具體案啊嘛，咁今次唔係具體案啦，係去訪貧問苦，任務比較抽象嘅，而且呢你又覺得御史中丞官好大嘛，咁今次你陪埋宰相去，級別夠高啦啩？點不知呢個宋景仲係頂翻轉頭噃，佢話現在隴蜀無變，不知聖上為何要宋景出使蜀地，臣決不奉制。呢下嘢真係吹到武則天都脹晒啦。咁宋景落定決心，一定要將呢件案辦到底啦。所以佢兜口兜面對武則天話啦：臣知道張昌宗分外成恩，臣言發禍從嘅，但係義激於心，雖死不恨。咁呢下嘢真係攤牌噶啦噃，擺明就話我就知道皇上你係爭住張昌宗噶啦，我依家要懲辦佢呢，我自己必定都賴嘢嘅。但係我為正義而做嘅，就算死都唔後悔噶啦。咁對於宋景呢個講法，武則天又會點樣反應呢？我哋留到下回分解啦噃。